Hello，我係 Joey 啊。咁樣咧，我單身咗好一段時間啦。咁最近咧，我朋友咧介紹咗我用呢個最美時國際交友平台。咁樣咧，我喺呢一個平台裏面咧，就認識咗一啲優質嘅男士啦。呢個平台有啲咩好咧？佢好在咧就係佢入面咧會幫我篩選咗一啲男士，同埋亦都會問我一啲資料啦，我嘅喜好啦。咁而平台會去幫我配對一啲同我適合嘅男士啦，嗜好差唔多啦，咁所以嗰個配對 match 嗰個機會咧係大好多啦。同埋咧呢個平台咧亦都會有好多活動搞啦，咁樣咧佢包括會有一啲船河啊，或者係酒會啦，咁你可以揀返自己鍾意邊一類嘅活動而去參加啦。咁始終一個平台搞俾你嘅活動咧，點都安全過你自己去約一位男士出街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個安全性咧係比較高啦，同埋對比起其他平台嘅時候咧，佢多元化少少啦，同埋優質啲啦，咁服務亦都多咗啦，咁所以我就覺得自己都幾推介呢一個平台嘅。點樣得知呢個平台咧？就係經過我個朋友介紹俾我用啦，因為佢已經成功認識咗一位好優質嘅男士啦，咁所以我用完之後咧，我都發現我 match 到一位男士，我哋而家都喺度了解之中嘅。咁如果你問我鍾意用邊一個平台嘅話，我都係推介最美時國際平台、國際交友平台。